排好咯喎，套戲點知要做嘅時候就即刻話唔得。當我要靠呢樣嘢去維生嘅，去食飯嘅，去養活我屋企嘅，點算呢？我係 Rosa 韋羅莎，我係一個演員。作為一個演員，好多時候都要喺度等待啦，等待一個好嘅角色啦，等待一個好嘅機會啦。咁我嘗試過最漫長嘅一次嘅等待，就係喺疫情期間咯。嗰陣時，所有嘅現場嘅表演啊，呢啲嘢全部都停晒，係等緊。其實我仲可唔可以做我呢一行㗎？下一步係咩呢？當我要靠呢樣嘢去維生嘅，去食飯嘅，去養活我屋企嘅，點算呢？嗰個等待係好煎熬、好迷茫啊！排好咯喎，套戲點知要做嘅時候就即刻話唔得，因為又再嚟第二波咁樣。咁今次停咗，咁又再幾時可以再做呢？即係叫做捱過咗嗰個等待嗰個空窗期。我有教書。生咗小朋友，即係中間又經歷好多嘢，咁我覺得係所有嘢嘅堆疊，導致到我可以 land 喺嗰兩次咁難忘、咁深刻、咁好嘅機會。當自己做咗媽媽嘅時候，嗰一刻係我明點解媽媽會緊張，好多嘢擔憂啊！對於一個小朋友係講唔盡嘅喎，即係對於自己嘅小朋友，佢少少同人申請。自己嘅腦作為媽媽嗰個腦袋就會發到去好大啊！我好心痛啊！睇到佢哋唔應該需要做呢啲嘢。Together, they walk up to 4 times a day to gather water. The trip to the water source is very exhausting because we walk on foot without shoes, and our heads hurt so much. 即係因為當我哋而家生活緊嘅係喺一個咁先進嘅一個社會，自己屋企一開水龍頭就有水，冇諗過要為一啲咁基本嘅嘢要咁多氣力、咁多時間。點解有啲地方係未能夠可以達到一個最基本嘅一個水平？佢哋一出世就進入漫長又煎熬嘅等待。等待不再走遠水路，今日就再讓一個小朋友結束佢漫長嘅等待。